各位家長好，又到咗親子5分鐘嘅時間。親子5分鐘係旨在透過5分鐘嘅時間，分享一啲親子相處技巧同埋心得，讓我哋成為各位家長喺育兒路上嘅支持同陪伴。我係呢個節目嘅主持人 Lumi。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咁嘅情況呢？想同小朋友傾下心事，但一開口問，小朋友一係就敷衍答兩句，一係就直接合埋口唔肯講。阿德勒曾經講過，真正嘅親子溝通從來唔係逼小朋友講嘢，而係等小朋友願意講。今日呢一集，我哋就一齊解鎖私密傾聽嘅核心方法，用最溫柔嘅陪伴走進小朋友嘅內心世界。核心方法1：放低追問欲，唔強迫對話。好多時咧，我哋會習慣用喂，阿仔今日返學點啊？阿女啊，今日有冇人蝦你啊？呢一類嘅問題開場嘅。但係對小朋友嚟講，呢啲問題好似審犯咁啊，反而會令佢哋豎起防備心。阿德勒強調，小朋友想傾偈係需要一個無壓力嘅環境。當你唔將令小朋友講嘢當成目標，小朋友反而可能主動打開話匣子。比如小朋友放學返嚟，靜靜地咁玩緊玩具，你唔使急住追問，淨係安靜咁喺隔離陪住佢。小朋友可能突然會講：今日視藝堂我畫嘅畫咧，俾老師讚啊！又或者今日小明唔肯同我一齊玩遊戲啊！記住啦，傾聽嘅前提係唔打擾，逼佢傾偈咧，只會將小朋友推得更遠。核心方法2：一周嘅小練習，單純咁陪伴喺小朋友身邊。接落嚟，俾一個超簡單嘅一周練習大家，每日咧抽5到10分鐘，乜都唔好做，淨係坐喺小朋友隔離，唔使刻意揾話題，唔使指導小朋友做嘢。就算小朋友睇電視、睇書或者砌積木，你淨係安靜咁喺佢身邊，等佢感受到你嘅存在就得㗎啦。如果小朋友好奇咁問：爹哋媽咪，你喺度做咩啊？你可以咁回應：我淨係想陪住你咋。呢一句說話嘅魔力在於佢冇任何嘅目的性，唔會令小朋友覺得你有嘢要問我，或者你要教訓我，反而會令小朋友感受到純粹嘅被重視。你唔係為咗解決問題先陪佢，只係因為想陪佢。呢種無條件嘅陪伴，先係建立歸屬感嘅關鍵。核心方法3：傾聽時只接收，唔評判。當小朋友真係開始想傾偈嘅時候，我哋要做到3不原則：唔評論、唔辯白、唔解釋。比如小朋友話：我好唔中意數學老師啊，佢成日都派好多功課俾我哋嘅。你唔使急住講，老師都係為咗你好啫。同小朋友解釋老師背後嘅用意。或者你點可以唔中意數學老師㗎？評論緊小朋友嘅說話。又或者一定係你上堂唔專心聽，先覺得多功課啦。為小朋友嘅說法去辯白。以上呢啲回應咧，都會打斷小朋友嘅情緒表達，令佢覺得你唔明白我。正確嘅做法係淨係做情緒接收器，比如點頭、眼神交流，或者簡單咁講：哦，原來係咁，聽落你好似有啲唔開心喎。小朋友需要嘅唔係正確答案，而係被睇到、被接納。有時小朋友都希望有情緒支援，或者家長俾到情緒價值佢哋，知道自己嘅情緒唔會被否定，先敢毫無保留咁樣講出自己真實嘅諗法。若果事情嘅嚴重性唔係非教育不可，不妨有啲時候淨係做情緒接收器，相信你嘅小朋友係有能力去處理問題，或者等待適合嘅時機去用啟發性提問去幫助你嘅小朋友。核心方法4：如果小朋友唔講嘢，就享受沉默嘅陪伴。當然啦，都有可能你陪咗小朋友成個星期，小朋友始終冇主動開聲講嘢，呢個係完全冇問題㗎。私密傾聽嘅最終意義唔係令小朋友講咩，而係令小朋友知道你永遠都係佢安全嘅避風港。就算全程冇講一句說話，你坐喺佢身邊嘅安靜時光，都係靜靜咁傳遞緊我喺呢一度，我陪住你嘅呢個信號。
呢種沉默嘅陪伴，一樣都可以令小朋友感受到歸屬感。就算我唔講，爹哋媽咪都會一直陪住我，我係被愛嘅。今日嘅核心內容其實好簡單，私密傾聽，聽嘅唔係說話，而係小朋友嘅感受。陪伴嘅關鍵唔係做咩，而係唔做咩，唔追問，唔評論，唔強迫。由今日開始，試下放低你嘅目的性，用5分鐘嘅純粹陪伴，俾小朋友一份無條件嘅接納。當小朋友表達負面情緒嘅時候，嘗試用鼓勵代替教訓。好啦，今集親子5分鐘嘅時間又差唔多啦。如果大家想繼續知道多啲關於親子相處嘅技巧同心得，就請繼續留意我哋嘅下集再見。